聽到嘛，善姐姐？哦，聽到啊，聽到啊，你又點樣？你連咗咪嘅定係點樣？哎呀，我同你係老鄉啊，我係湛江噶。哦，你又點樣啊？阿姐姐仔，你上嚟連咗咪定係點樣㗎？係咯，但係肯定係有事情揾你噶咯。哦，你幾時過嚟湛江請你食飯咯？你仲跟冇命未啊？我冇，我唔跟茂名啦。我而家冇有跟茂哦，名，我喺而家上海啊。你咩事啊，姐姐？我就你聽我慢慢同你講咯。哦，你講啊。我就係善姐姐，我就同你講，就係我同我老公之間嘅問題啊嘛。哦，咩事啊？就係呢，我同佢就係結婚之前就講好咧，就係結婚之後呢係我管我財產啊嘛。嗯。但係呢，我哋結婚之後呢，一開始佢係每一個月都俾我管個，但係呢佢因為我哋仲未結婚之前嗰錢係俾佢媽噶嘛，但係呢我就係想叫佢問佢個媽俾翻嚟俾我。佢就冇肯。後嚟呢，我細佬想做啲生意，我就係攞佢咪結婚之後一開始俾咗錢俾我保管咩？我就係想攞我保管個錢俾我細佬做生意。哦。但係呢，我攞咗咧，但係呢我就冇記得同佢講咧。之後呢，佢媽就查出嚟冇識貨，要淋巴硬啊嘛，要使錢，但係呢，佢就知道我攞咗呢個錢俾我，攞咗呢個錢俾我細路做生意咧。但係呢，我攞之後呢，佢媽就查出嚟冇識貨，用咗淋巴硬。要使錢，但係呢佢呢就知道啲卡呢度冇錢咧，我就同佢講咯，我係借俾我細佬個，冇係俾個，我冇記得同佢講咧。但係呢，佢都冇聽我講，不過呢，佢當時都冇查交，佢就話每個月俾我3000蚊，買菜啊，呢個生活費，其他嗰啲佢自己管嘅。咁我肯定係好嬲噶嘛，因為我嗰時呢已經係有咗 BB 你湛江兩個月邊度㗎？湛江下山個。哦，你湛江下山㗎？你嘅意思即係話你個家婆係淋巴癌係咪？係就係呢，我老公就知道我攞呢個錢借俾我細佬做生意咧。哦，咁你佢當時都冇同我查交，佢就話呢每個月呢只俾我3000蚊，買菜啊。哦，你嘅意思你依家係每個月俾3000蚊你買菜係咪？喂，但係我肯定好攞，聽到嘛？聽到。喂，啊，你但係講你講。我肯定係冇肯，但係我肯定係冇肯啊嘛，因為我有咗 BB 咧，2個多月咧，我係想話俾佢聽個，但係呢我諗佢咁對我，只俾3000蚊俾我就打咗個 BB 去嚟。然之後佢知道咧，一直都冇同我講話。然之後佢媽去治療，佢又去佢媽嗰邊都冇理我，我就返娘家住去咧。哦，你而家係翻咗去下山係咪？哦，係啊。然之後佢知道我嬲咧，佢就咁佢俾靠我返去。3000蚊你，我問你啊，佢俾3000蚊你點解無啦啦要打咗個 BB 咧咁？我俾3000蚊點搞嘛，善姐姐。然之後我3000蚊你諗咯，點搞啊嘛，係嘛？咁你都唔能夠打咗個 BB 佢啊？你鬥氣啊，定係點樣啊？我就係好嬲啊，係啊，就鬥氣啊。咁你佢知道鬥氣你就可以打咗個 BB 佢啊？阿姐姐，但係佢知道呢件事之後都冇理我哋啊。咁我問你啦，咁你鬥氣嘅話，點解你唔了結你自己要了結個 BB 咧？你出唔出得到先啊？我肯定要和呢個命做用啊嘛。佢話乜嘢啊？但係呢個 BB 係佢噶嘛，我個命又唔係佢個。
你有冇人出下聲啊？佢話個 B B 係佢嘅，個 B B 喺你個肚入邊長嘅，咁個 B B 屬唔屬於你噶？當然我都係有一半係佢噶嘛，佢惹我生氣，我就打咗佢咯，打咗佢個仔咯。你惹佢生氣，你生氣就打咗佢個仔啊？有冇人聽得明佢講乜嘢啊？呢個 B B 係佢噶。我聽得明白啊，你就是說那個寶寶啊是他的，他惹你生氣了，你就不要那個寶寶了，是不是？係啊，善姐姐你聽我講，就係然之後呢，我咪係好嬲嘛，佢就叫我跟佢分開住咯，我分開咧，但係呢佢又開始每個月俾呢個全部工資俾我咧。即係你要求，即係你而家咧，我問下你咁樣嘅係咪？因為有啲人聽唔清，你係有咗 BB。有咗 BB 之後，佢一開始咧，你攞咗啲錢翻去俾屋企係咪？定係攞咗去做乜鬼啊？我借嘅，我細路做生意喎。哦，你借俾你細路做生意個，然之後咧佢就話冇講你，但係每個月咧就俾翻3000蚊你，佢自己攞翻住啲錢係咪？係啊。然之後咧你就好怒氣，你就打咗個 BB 佢係咪？係啊，就係我打咗佢冇知道，然之後佢知道咧，我就翻我媽佢住咧，翻下山嚟。哦，咁你翻咗下山，佢知道你打咗個 BB 噶嘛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翻之後佢先知道你啊。然之後佢就翻去我屋企求我同佢分開咯，我就去又跟佢分開哋咯。佢呢又開始每個月全部嘅錢都俾我保管咧，但係呢佢俾咗5-6個月，佢又冇俾我咧。佢話因為我呢個父母要去旅遊啊嘛，我就俾1萬蚊，佢咪俾佢，我咪翻屋企之後佢又俾我保管5個月，有半年嘅錢咧。然之後我就攞呢個錢當中攞1萬蚊俾我老豆老母。明啦。你哋有冇人聽得明嘅？打個1啦。阿姐姐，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噶？阿姐姐，你冇信號啊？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噶？我聽到，然之後仲同我講，然之後呢，我冇覺得我做咩錯啊，小燕姐姐，我老豆老母養我咁大都冇容易嗎？係嘛？我就俾咗個1萬蚊給我老豆老母，佢就咁嬲，佢又開始冇俾工資俾我保管啦咯。原本呢，我咪跟佢翻屋企佢屋企之後咩，我就已經係好咗咧。但係呢，我又有咗啲 BB 咧。但係呢，我就好唔開心咧，情緒都好冇穩定個。我同佢講，如果佢咁嘅冇俾錢俾我保管嘅話呢，我就打咗呢個 BB 同佢離婚。然之後佢呢個隨便我之後呢，而家都有幾日啊？我諗呢，都有18-50日都冇講話咧。我就係你幫我分析一下，睇我點辦好呢件事啫。我都冇知點辦咧。你等等我，我倒數第日，我嗱，有個姐，請叫我姐姐，你設置咗私密嘅話俾我知下。呢個倒數第一咪，你講下嘢好頭痛啊我，你邊個嚟嘅？吓？倒數第一咪可唔可以出下聲啊？倒數第一咪。喂。你講下佢，你俾啲意見呢個姐姐。係咪我啊？係你啊，哥哥。哦，我係茂名嘅，我同湛江嗰度好近嘅。你呢個姐姐啊，咁做法係冇啱嘅。我冇覺得我做咩錯啊？我係借呢個錢俾我老細個，都冇俾個。但係我老豆老母1萬蚊可以俾1萬蚊冇過分嗎？大哥，你都要同你老公商量先得噶。我真係冇記得咧，借俾我細路嘅錢，我真係冇記得你嘛，都唔係故意個係嘛？你知唔知啊？萬一你個家婆即係講你個家婆，如果有乜其他事，你老公要攞錢要用嘅時候，佢明知道呢度你俾到錢俾你保管喺呢度嘅，到嘅時候或者等陣要救命嘅時候，你點辦？你養父母嗰啲係應該嘅。你可以同你老公講，你講你父母養我呢冇容易。但係呢佢有冇只有我老公一
一個仔噶嘛，係嘛？我老公嘅錢有咩錯嘛？佢都冇只有一個仔，所以你咪小心眼咯。佢冇係一個仔，但係可能你老公有本事啲呢，其他嗰啲仔啊，可能你冇本事啊，或者攞唔出錢呢？呢啲錢係你兩個共有嘅財產啊嘛。就係共用啊，我都有嘅，欠你使噶嘛，係嘛？我有冇叫佢有呢個藍白硬噶？佢講乜鬼啊？啊哥哥，呢個茂名嘅哥哥，佢話乜鬼啊？唉，佢講又比佢好過呢有大把，你呢個心呢唔喺你老公嗰度。我唔知佢咩叫我佢。係一問題，因為我叫佢有病咯。我知，係咯，你都知我叫噶咯。你嫁咗你老公，你就要為你嗰頭小家呢去着想。我有着想啊，我都唔係故意個。你首先要理好你自己個小家庭先，你先可以顧得你外家。你自己而家搞到你老公全部信你咯，三番四次咁信你咯。你一有錢你就幫翻你外家攞面子係嘛？或者做乜嘢？你養你老豆老母呢係應該噶，但係呢你要同你老公講。但係你要同你老公講。你聽我講，第個問題係我老豆老母養我咁大都冇容易個，我俾1萬蚊冇得咩？我冇咗你話我有冇有錯？你話先，我有錯嘛？我冇錯。你錯喺邊度呢？錯喺呢度呢？你冇同你老公商量。1萬蚊都要商量嘅話我加。我跟你講，你就算俾1000蚊，你要同你老公商量。你話我老豆老母要使錢，要攞幾多錢俾我老豆老母，或者每個月要俾幾多我老豆老母，所以你要同老公商量先得噶。我俾咗錢俾我老豆老母，即係同佢講商量嘅咩？佢個錢我冇用嘅使用權嘅咩？你有使用權啊，但係你要有聲有量先得嘛。你依家都冇有信任，你知嘛？你同你老公。問題係我都冇用我個人身自由權啦咩？我俾1萬蚊俾我老豆老母好多咩？大佬啊，你話係咪好多先？啊，你開心人生。同你老公爭嗰啲主動權。你靚女，我同你講，你使乜同你老公爭嗰啲主動權？你做乜嘢一定要？我借你1萬蚊先。有出聲啊！開心人生，你係茂名個，倒數第1米又係茂名個，係咪？哥哥，大佬，我想有啲嘢問你嘅。哦，你等我幾分鐘好冇？開心人生，好，我閉咗你咪冇。大佬，我聽到。你話我借冇借你1萬蚊先？我嫁俾佢，我使1萬蚊都要同佢講咯，係咪？唔係話使1萬蚊，咁我想問下你啦，你攞啲錢，你攞咗俾你細佬，咁佢有淋巴癌嘅，你唔俾佢醫係咪？現姐姐我係借，咁我係攞咯。你借嘅，咁你咪問佢攞翻啦。咁人哋嘅老母有事，你係咪應該要攞翻俾人哋啊？咁再講啦。我哋啊，仲冇有錢翻來啊？咁你冇錢翻來個，咁佢都唔理你啦，係咪？都翳翻你啦！你為咗鬥氣，將呢個細佬哥打咗佢啦，打咗個細佬哥啦，佢翳翻你啦。你而家佢俾多啲錢你，佢老豆老母有事，佢都冇攞錢出去俾佢老豆老母，你攞啲錢，攞住佢啲錢去俾你老豆老母去旅遊，你覺得你自己過唔過意得去啊？我過意得去啊，問題我家婆都冇只有我老公一個仔係嘛？我點解冇過意得去啊？先姐姐。所以你啲人啊，所以你啲人啊，你啲觀念同埋你嗰啲思想已經差嚟啦。我嫁俾佢屋企，我冇借1萬蚊咩？我使1萬蚊都要同佢我使1萬蚊。阿堅話，其實你問我哋六個冇份冇啲人問6個冇份啊！你問乜嘢咧？我啲問咪有6個冇份嘛？6個冇份，我等下先上好唔好？等下上要幾耐啊？1點20分。1點20分係嘛？啊係。好啊，多謝你賢姐姐啊。啊好，繼續講。所以呢，你老公呢俾錢俾你保管，你要做乜嘢一定要同你老公爭你保管啲錢咧？倒數第一咩？係我老公佢太小氣啦，佢都冇願意幫我啊，娘家。倒數第一咪你講嘢啊？唔係你老公小氣，而係你老公係咪我啊？佢就係小氣。阿姐姐，我攞1萬蚊都冇。係你好。
你聽我講，唔係你老公小氣，而係你老公呢做人呢好有頭腦，而且佢做嗰啲錢呢，佢好支配啊各方面呢，佢有咩頭腦啊？我病，我借呢個錢俾我細佬，就生意都冇得，佢都冇願意幫我娘家人。咁問題係依家佢老母有事啊嘛，佢個人有事啊嘛，你借些啲錢攞唔翻啊嘛，佢等緊錢救命啊嘛。我真係冇想同你爭過，你話咯，我借呢個錢俾我細佬，冇得咩？啊，靚女啊，你就橫棒棒，你就橫棒棒噶。第二次我係攞呢個錢俾我父母去旅遊，我旅遊。阿姐姐，阿姐姐，我同你分析下好冇？你而家咁樣嘅狀況，你同你老公有冇小朋友嘅？定係你第一胎？第一胎啊！第一胎我聽你把聲音都幾大個噶啦，你幾歲啊？我72啊。嗱咁啦，姐姐，你如果係咁樣嘅，你叫你老公連上嚟。如果你老公咧覺得唔啱嘅話咧，幫我打幾個字落去，幫我打幾個字落去，我真係極品係唔係？阿老鄉，我又係湛江噶。你湛江邊度噶？點解一模一樣嘅？你哋啲聲好近嘅啫，我哋去市區先半個鐘。咁你講。其實講真噶，你如果覺得你個老公冇好，或者覺得你老公冇想同你老公過呢，你可以你去重新揾過，係嘛？你冇可能講係第一次、第二次、次次都打掉人家個仔，咩意思咯？但係我而家冇想打啊，佢你冇想打，但係你個態度就好有問題。你睇下佢同我講嘢，佢都喺度食緊飯啫。呢個姐姐，你話我冇想打啊，佢一邊食嘢，佢一邊同你講喎。你睇下呢個姐姐。阿思妍姐姐啊，你放我落去，俾人哋同你講啦。呢啲人冇辦法溝通嘅。而且講真嘅，大家老鄉我有一講一下，大家老鄉就冇必要講咩嘢嚇，冇必要同佢講架客氣個。就係好簡單嘅，如果講換個講法嚟講，你咁嘅性格，你咁嘅脾氣，你咁樣做人，咁樣做事，嫁10嫁都有你嫁啦。係呢個姐姐講到我啱啦，我聽到我冇覺得我有咩錯啊，我係借錢俾我細佬。我而家咪講你我屋企人。我而家咪講你錯冇錯好嘛？首先第一個，你頭先你自己講，你講咗錢係借俾你細佬嘅係嘛？你根本都冇記得你借個錢俾你細佬，咁係咩原因呢？一冇就係。你根本就冇將呢個錢係當係借嘅，你直接想俾佢，所以你先唔會記得。正常嚟講，你冇講借咁多錢，哪怕你借1000蚊，你都記得到啦。你咁樣好唔好啊？阿姐姐，你咁樣好唔好？你睇下個群，唔係你睇下個直播間，你睇下你大家老鄉嚟噶啦，我係你半個老鄉。你啱先仲問我係咩茂名，你先，你都審下嘅。倒數第一咪。倒數第一咪，我想問下你，如果你係咁樣嘅，你會點樣處理啊？你同佢，即係你覺得佢同佢老公之間嘅關係？係咪？呢啲嘢你結咗婚咧，就係應該互相尊重嘅。你話1萬蚊，其實講真嘅，講多係唔多，但係你根本都冇尊重過你老公。佢係你，我就冇記得。你如果有尊重佢，如果你有尊重過佢嘅話，你應該係同佢商量過。明唔明啊？佢冇記得嘅，我冇尊重佢，我而家就大咗 BB， 我就冇鬧佢，同佢講你。我好尊重。你冇記得，你仲加慘啦！你冇記得，你根本都冇當你老公係人咯。冇記得我好正常噶咯，邊個咩？佢同你記得㗎？佢同你過世嘅，佢全部俾晒你嘅。你講我知，講你冇記得㗎。你冇記得嗰個人啊？你點過得到世咯？你講唔到世啦。點講嘛？阿姐姐唔使講咁多啦，你係想同你老公好翻嘅，定係想嚟出氣嘅？如果想好翻嘅，你出聲。我係想好翻㗎嘛。好翻嘅就連上嚟。好翻嘅就可以連你老公上嚟，但係如果你話唔連老公上嚟啊，俾啲意見啊，你嘅心裏邊仲有怨氣嘅，幫我打呢2個字出嚟啊！沒有心別再拖啦，趁你而家30幾歲，你揾嗰個啦。我唔係同你講笑㗎，我都冇想離婚嘛。咁你冇想離婚嘅，咁你就連佢上嚟傾啦。你睇下佢能唔能夠原諒你啦。老鄉，我同你又係同一年㗎。講真啊，你做嘢太過分咧。你寧願攞錢俾你老豆老母出去旅遊，你攞錢俾你老豆老母去旅遊，你都冇理你家婆死啊！係啦，倒數第一咪嘅嗰個湛江嘅，佢係咪真係湛江嘅講嘢？我係湛江㗎。唔係啊，你同你講嘢嗰個匿名連咪係咪湛江嘅？你聽佢把聲音。係啊，佢係湛江嘅。係湛江嘅，我聽到係湛江嘅。我係借錢啊嘛，都冇係俾錢。你哋都冇講借或者我同你講，即係講難聽一句，
人家而家連救命錢都冇，人哋仲借錢俾佢做生意啊！幫我連住先，我去廁所。但係佢都冇照顧我，但係佢都冇照顧我。我老公一個仔啊嘛，佢咁多仔，係嘛？你冇使講嗰啲嘢嚇，兄弟姊妹之間嘅嘢就係咁簡單。我有我就幫多啲，我冇我就幫少啲。而家你老公有，佢肯定想增大啲個增大啲孝心，係咪？你而家就感覺咗好似你覺得你老公出多啲錢啊，你就覺得好似自己好食底咁樣。我話俾你聽啦，你嫁到去人哋屋企，你就應該要遇到咁嘅嘢。老人家養老送終係邊個仔女都要做㗎。我哋冇係冇班，而家冇咁多，你就幫誰少啲係嘛？都係冇班。問題係你而家係攞咗錢俾你老豆老母出去旅遊，俾你細佬去做生意，你都冇救你家婆啊！係邊個啃得落啦？係我，你係我大嫂，我鬧死你哦！我係借呢個錢俾我細佬做生意之後，佢老母先有病啊嘛。然之後呢，我攞1萬蚊俾我老豆老母去旅遊，冇啱咩？我又係我叫佢有病我叫嘅咩？你講嗰啲嘢冇啱，你咁樣講就冇講道理嗰啲啊！我講難聽一句，人總係有生老病死噶。我都冇同你哋講，你都冇。你老豆老母係養你啫，你冇養你老公度。按照你咁嘅講法嘅話，你老公其實又冇必要為你老豆老母養老送終噶咯，係咪咁嘅意思咯？你講咩嘢啊？我冇覺得我有錯啊嘛。阿靚女，就係因為話靚女，你聽我講，如果你係咁嘅心態嘅話，你個家婆有病你都唔捨得俾錢，咁你老豆老味。我係冇成日都問題，而家冇有咁多咧，係嘛？邊個我邊度講嘅冇成日得嘛？我講過嘛，我冇講過。我真係唔知道你嗰啲人咩樣噶，真係影衰湛江妹仔喎！我真係服嘅。講難聽嗰句，呢啲人啊，好難溝通得到嘅。你冇講你有冇有，你借都要借耐啦。而家借錢俾你細佬，你問佢攞錢翻來得冇咧？我冇同你哋講定，我叫冼姐姐，我連我老公想我上來同冼姐姐講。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同你講啊，姐姐，你咁樣，你今晚連上嚟叫埋你老公。如果你想好翻嘅，你今晚幾點鐘去波啊？8:45，你9點鐘我約你9點鐘。咁我叫佢9點鐘上嚟咯，你幫我同佢講一下，叫佢俾呢個錢俾我保管。冇可能嗰啲啊！我同你講，如果嗰啲係咁，我同你講，我同冼姐姐講，你衝咩聲？姐姐，我同你大家老鄉講嘢。嗱，我唔想講到咁鳩屎啊，姐姐，你睇下呢個男人要唔要你嘅？啊，你睇下呢個男人要唔要你先？你今日要諗，人家阿媽都有問題，點解冇舒服？點解你仲係諗到攞人嘅錢？你而家根本你冇顧人哋阿爸阿媽嘅生死，你點可能俾錢俾你？我想問你呢？姐姐，你幫我退出嚟咯，好嘛？我倒數第一咪嚇。阿姐姐，我咁樣得唔得？我咁樣我都覺得我講唔通佢啊！雖然姐姐我講完兩句我走啦。我老公上嚟咯，得嘛？我講兩句我就走啦。我覺得我講唔明佢啊，就係。人咧係要將心比心嘅。如果話你覺得你對你嘅家婆冇贍養嘅義務，咁你嘅老公同樣覺得佢對你嘅父母冇贍養嘅，冇贍養嘅嗰個義務，係咪？如果話你諗住話我帶住個肚我就可以，阿姐姐，如果你理直氣壯嘅，你就唔好講咁多啦。如果你理直氣壯嘅，你今晚連上嚟啊！如果呢個男人真係話如果有人連上嚟呢個男人同你喺翻埋一齊嘅，我冇嘢講啊，姐姐。你睇下佢連上嚟，睇下佢點講先好唔好？今晚你同佢講，前一年今晚問一下佢。你連埋上嚟先啦，唔使問啦，你連埋一下佢先。我今晚叫佢連。你連啦，你叫佢連啦，我等你。而家連係嘛？你今晚先連啊，唔係我嘔死。今晚先連咯，好冇？你同佢講，叫佢俾呢個錢俾我保管。你連上嚟先好冇？好，我今晚連佢。唉。先啫，拜拜。同佢咁嘅樣嘅話，講真嗰句，用我媽講嘅話就係，你嫁10嫁都有得你嫁啦。唔得，我頂唔順啊！嗰個閪佬咧，佢怪怪地喎，佢恃住自己，佢好似佢啱晒咁啊！你覺唔覺得噶？佢而家佢就諗住話，佢老公可能一個月應該有萬幾蚊嘅，俾得3000蚊做生活費，剩翻嗰啲咧佢冇辦法支配。
咁佢就想將啲錢攞翻嚟。問題佢自私咧，佢攞錢俾佢老豆老母，人哋老豆老母有事佢都唔攞出嚟喎，咁唔抵死喎。所以話佢老公絕對唔會再攞錢出嚟俾佢噶啦。講難聽一句，今晚佢老公連上嚟，最多就講你要過就過，你唔過就嚟，冇咩嘢好講噶啦。因為佢一心都係諗住話要錢，但係問題係你話你作為一個女人，你話你要錢都冇問題，錢係你老公賺嘅，夫妻共同財產都冇問題。但係人哋而家個老母已經唔舒服啦，係咁嘅情況，肯定要救命噶啦。你都唔即係咁，你都唔捨得出錢，寧願攞啲錢俾佢老豆老母出去外邊旅遊，出去浪費，佢都唔想攞嚟救翻佢家婆嘅命。我係佢老公打到佢十個。年呢個邊個啦？年呢個你等咗好耐噶啦，我放翻你落去啊！呢個開心人生啊！喂，你好，開心人生。喂，你好，小妍姐姐。係你點樣啊？你咩狀況啊？你唔係我賣咗嗰個六角磨粉。